進行中，即仲係大家了解緊咯。其實唔一定係得一個追噶嘛，係咯，可以認識多啲唔同嘅朋友嘅。去到而家呢一個年紀咧，咁就都真係想spend 多啲時間喺事業上多啲，呢個係真嘅，因為係咯而家我更加想做一啲我自己喜歡嘅事。咁如果你話男士咁隨緣啦，咁遇到就會遇到噶啦。咁我身邊啲朋友都有嘅，有時佢哋都有啲聚會都會佢哋而家唔會同我講嘅，佢哋可能會叫咗我出嚟先，咁就再之後就介紹完之後，就可能先再問翻你，你覺得頭先嗰個男仔點啊？咁樣跟住就咁原來你叫我出嚟係咁嘅咁，但係冇啊，都係真係交一個。咁我今年咧就應該會耐啲啦，因為咧我完咗馬來西亞呢個 trip 咧，我就要翻去做一個腳部嘅手術，因為我踢波咧就整斷咗兩條韌帶，所以我而家行路都行到嘅，但係走唔到，咁都要盡快完成呢個手術。咁呢個手術會令我可能一個月裡面都要揸住拐杖，咁可能我今年嘅過年咧就多兩支拐杖陪我。咁我做嘅原因係醫生話你點都要鞏固翻兩支骨，因為冇咗兩條韌帶，咁就順帶就補翻條人。其實我緊張個復原期，因為之後我講個節目都要翻內地啦，即係希望個復原期可以盡快完成。因為即係我自己都揾咗物理治療師同我操開 gym 嘅即係香港嘅好同伴去幫我，希望加速個復原期。佢哋已經爭住話一個送我醫院啦，一個要即係車我啦，即係佢哋好好嘅。咁已經好多，我有個探病，即係其實我係 stay 一晚醫院嘅啫。我有個探訪 list 已經好長，所以好多謝。即係當你受傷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好多朋友關心你。即係嚟緊咧，我就諗住同呢班兄弟去參加。你哋先知有個叫 High Rock 嘅比賽，即係嘉樂振朗同埋我哋有一位好兄弟個 Leo 都係 TVB 嘅，即係叫關耀俊，係就負責做 gym 啦。就我哋諗住4個人去參加呢個 High Rock 嘅。咁我希望我可以趕得切去 training。